各位觀眾、各位朋友，呢一節咧就講立神啦。假設跟你係天干甲嘅，地支係子嘅，或者地支係人嘅，或者天干係丙嘅，或者甲子乙丑丙寅丁卯咁樣都好啦。咁咧就係睇你有冇同類者。咁啊，同類者即係意思係有冇人有比肩啊、劫財啊咁樣嘅，叫做十神啦。先講下天干十神先啦。你有其他處有甲嘅咁為止有比肩啦。咁有乙嘅咁為止係劫財啦。咁啊丙都係啦。咁啊丙陽對陽又陰對陰咁樣啦，係嘛？陽對陰，陰對陽咁樣啦。咁啊丙咧對翻丙咧就係比肩啦。丙對翻丁咧就係劫財啦。咁樣分法啦。咁如果你係甲嘅，有冇人幫手嘅咁樣？比肩係有人幫手啦，比肩劫財幫手啦。咁你甲嘅有冇印啊？正印偏印啊咁啊？甲咧對到水咧，或者壬啊，或者係癸啊咁樣咧，咁啊壬咧就係偏印啦，咁啊癸咧就係正印啦咁樣。呢啲咧就叫做立甲嘅喎。咁如果始終咧直頭係正印或者偏印咧，咁咧就係強好多嘅喎。呢一個咧就係話叫做立甲，又叫做立神嘅。有比肩啊，又話有食神啊咁樣嘅。咁啊立甲同埋立神嘅意思啦。如果你係甲嘅對嗰個丙嘅就為之食神啦。如果甲對嗰個丁咧就係傷官啦。乙對丙咧又係叫做傷官啦。乙對丁咧就係食神啦。即係話癸對甲咧就係傷官喎，癸對乙咧就係食神喎。咁陽對陽，陰對陰咁樣分法啦。咁如果話正印啊，或者偏印啊嘛，或者正官偏官啊咁樣，咁我克者咧就為之正財啊嘛。咁啊克我者咧就為之七殺。咁啊正財係點樣嚟嘅咧？咁啊假設跟你係甲嘅對咗戊嘅咁為之偏財啦。甲嘅對己嘅為之正財啦。咁乙對戊嘅為之正財啦。咁啊乙對己咧就偏財啦。都係咁樣計法咯。咁樣咁如果係癸對丙咧，咁為之正財咯。癸對丁咧就為之偏財喎。即係陽對陰就為之正嘅，陰對陽咧又為之正嘅，陽對陽陰對陰咧就係為之偏嘅，咁樣計法嘅。咁咧有啲人咧講七殺啦，正官嗰先啦，係嘛？咁啊正官咧就係克我者為之正官啦，又係陽對陽陰對陰，陰對陽陽對陰咁樣嚟計算法㗎啦。咁啊有啲係正官同埋偏官嘅，仲有一個叫做七殺嘅喎。咁啊七殺同偏官，你以名詞之中咧你有財同埋劫比咧，咁就用七殺。如果冇有財冇劫比咧，就唔需要又話七殺，叫做偏官，咁樣計法。七殺咧，你用嗰陣時咧就用七殺，唔用嗰陣時咧就係叫做偏官，咁樣分法嘅。如果名詞之中咧就冇劫財比肩咧，咁就叫做偏官啦。如果有劫財比肩咧，你就叫佢做七殺啦。有七殺護衛啦，咁樣分法咯。咁如果話正官同埋偏官咧，就係擋殺嘅，但係嗰個七殺唔好多咯。即係擋殺嘅意思係
假設跟你係有正偏財啊，遇到嗰個比肩劫財啊，咁樣就運滯噶嘛。咁有咗七煞喺度咧，就係為之護衛咗個財啊嘛，個財星啊嘛。咁啊正官咧就遲啲咧就再講，正官好犀利嘅正官。如果有正官有偏官咧，做生意好大嘅。正官咧就有樓有車嘅，呢啲唔好講住先。就而家咧就講一講，再講咧就係話即係生我者就叫做正印或者偏印。咁正印偏印咧就係話有冇人生旺於你啊？我話正印偏印咧就係話天干咧就係甲咧就對咗壬啊癸啊咁樣有正印偏印咯。丙啊丁啊有冇木啊咁樣咪正印偏印咯，咁樣分法咯。咁癸啊壬啊癸啊有冇金啊？有金啊咪有正印偏印咯，咁樣咯。咁生我者咧為之正印偏印嘛，生我者就為阿媽嚟噶嘛，係嘛？咁如果正印偏印咧就多咧，命次多咧就唔好嘅喎。並排就唔好喎。而家隔咗年份咧，日子隔咗隔咗嗰個月份去到年份咧就無妨嘅，都可以嘅。咁正印偏印咧就講讀唔讀到書咧，有灰光星嘅係嘛？咁正印偏印啊唔可以多，就講嘅意思係而家多者咧就母子分離啊咁樣。就下一節咧就係話再補充下有冇根啊？咩叫身強啊？或者身弱啊？有冇根啊？咁樣嘅。咁多謝各位觀眾朋友收睇同埋收聽啊！